咁咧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係一串14mm嘅金藍淨水手串，係啦。咁就呢度整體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5粒嚇，咁都係淨水級別嘅嚇，咁都算係好好噶啦。如果天然嘅物品嚟講呢，可以去到呢個階段唔錯嘅。咁嗱，呢個係金藍，咁顧名思義啦，佢有藍度。咁一般嗱，如果咁樣睇就會好明顯啦，見到。喺黑色嘅背景之下呢，佢會泛起一啲藍藍地嘅光啦，係嘛？藍藍地當然唔會係好藍啦，但係佢有啲藍藍地嘅光。喺黃色嘅地方佢就會咁樣嘅嚇。咁今日都會同上次一樣，會分兩個視頻，因為 iPhone 唔能夠暫停啊。咁會分兩個視頻俾大家睇，就係一個喺自然光下低，同一個喺紫外光下低嘅效果俾大家睇嗱。如果係一啲打燈嘅效果呢，一般普通嘅強光電筒呢，你會見到佢嗰個藍度會強好多嘅，係咪啊？強好多嘅。咁呢一串裏邊呢，其中有一粒呢，呢個呢係一個金帕嚟嘅，唔係金鐘帕嚟㗎。我咁樣睇會好啲啦。嗱，好明顯，如果打燈之後先會睇得清楚。如果唔係，一般戴上手呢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嚇，咁同埋嗰個會稍微細咗啲啲，係啊，稍微細咗一個 mm 度嘅嚇。咁呢樣要同大家講聲先嘅，係啊。咁記得即刻講啦！如果唔係轉個頭，我唔記得咗到咗手之後，大家要斬我晦氣㗎啦嚇。OK，咁個藍度都算 OK，雖然佢唔算話好認真嗰啲去到藍度好呢個多明尼加嗰啲咁藍，但係緬甸嘅拍嚟講算係咁噶啦。咁嗱，呢個紫外光下低睇睇嗰個淨度，咁陣間都會背光打個背光燈俾大家睇多次嗰個效果嘅嚇。整體嚟講，呢串呢係好乾淨，咁唯獨是嗰粒金帕呢就有稍微有少少嘅流動嘅紋，比較明顯啲嘅流動嘅紋係啦。OK， 光度好足啊！個藍紫外光燈下低個睇個效果係好好嘅。嗱，呢粒而家最低呢粒呢就有少少嘅氣泡嘅啊。嗱，呢粒都有少少氣泡，類似星辰帕咁樣嘅呢粒。咁有少少嗰個流動嘅紋呢，就係呢粒啦。睇下透咗光之後呢，會好明顯見到有啲流動嘅紋啦。咁其他冇嘅呢粒，就同埋會稍微細咗1個 mm 嘅嚇。其他嚟講呢串個淨度係非常之高，比我平時出開嘅金帕嘅或者金藍帕嘅嚟講，個淨度都非常之高。一個圈㗎，差唔多係啦。咁呢跟住落嚟就會係一個自然光同埋陽光下低睇睇個效果係啦。OK。